個銀包就知3個人喺度話打交，嗰張就唔見啦。家嫂，你就至翻到嚟咁辛苦，唞下先啦。Lily 啊，我就至喺舞場處撞到陳經理，佢話有好多說話想對你講，佢唔好意思講，佢託我對你講。佢就至話俾我聽。老爺呢？阿爺就至瞓咗噃。瞓咗。我就至喺嗰度接見你。我就至放監出嚟。哥嚟㗎。係，就至打完電話俾我，佢即刻就打俾阿小奶。啱太醫就至講過，佢話除非你煎好靈芝草俾佢服食，然後至醫得好佢個病。揾青秋，我話俾你知啊，我就至聽到㗎，青秋已經俾人趕咗出境啦。哦，你就至好翻，一定好飢渴㗎啦。係啊。喂，佢哋就至嚟過呢度啊。就至我翻嚟嘅時候，見到個伙計喺街口巡下。恒生，係嘛？真係對唔住噃，你就至嚟嘅時候，我又拜緊神，唔招呼得你哋。飛咧？哦，佢就至走咗。